肥豬啊！嗱，今日咧我哋咧有嘢拍我哋決勝時刻啊！諗緊咧順便咧，我其實講一下啦。我之前有諗過停更嘅，咁之後後來我就放棄停更啦，我就諗住繼續拍片啦。咁今日咧我哋玩一個全新嘅模式據點爭奪。諗緊呢個就係咧要佔雙方咧陣營咧爭奪一個區域啦。等先。唔好邀請我住。當指定區域咧，先喺同一陣營玩家嗰陣時咧，就每秒獲得1分啊！嗰個陣營。好啦，咁咧呢個就係我哋嘅玩法啦。好，我哋就開始。今次我哋係用我哋 M4A1 嚟玩嘅。當然啦，我中間可能會轉其他嘅槍嘅。我唔係有一個圖咩？我睇下有冇啲塗裝先。呢個我哋玩個熱身賽，有塗裝喎。有一個塗裝，就嚟咯。我哋玩下熱身賽先。嗱，熱身賽咧就係唔計分嘅，為正式比賽咧做好準備。嗱，我唔知點解咧，最近咧我匹配嘅時間咧都係耐咗超多嘅，最近匹配嘅時間。所以咧，我就玩定呢個熱身賽俾大家。哎呀，差啲我30。我飛檐走壁喎，你真係乜鬼蛇皮走位偷襲！哇勁！哇我最近呢場勁咁多嘅，我俾人偷襲，我乜鬼嚟嘅？我唔得，我俾人打殘血咯！我呢段影片唔會匹配唔到，哇！我俾人寄出新點啊，係咪？去炮槍，我哋係咪匹配唔到啊？呢段影片，喂唔係喎，佢真係匹配唔到啊！點算？路頭位不好打，唔係我唔係我撳呢個。哇，唔係咁掂喎，咁都匹配唔到，啲耐。咁佢點爭奪嘅？配對成功耶！我啲魔神2分鐘你哋都係睇緊我打呢個熱身賽，可能今段影片時長幾長。弓箭練習場玩過幾次啦 ，OK 啦，呢個算熟套啦。嚟，我最近遊戲延遲變低，要喺我用一款應用程式。放心，冇業配，打死人紙。放心冇業配咁，但係咧，如果你哋想知道咩應用程式咧，我都係會講嘅。唔想知道我都會講嘅，因為實在太佛心啦，太好用啦佢嗰款應用程式，所以你唔想知道我都係會講嘅。仲有一個唔係今條影片度講，對劍武士劍對劍。用乜鬼槍？而家我哋而家君子對決，用咩槍？用你。我爸媽嗰啲超大聲，為他們的喉嚨心痛。嚟，我哋打死佢們！我係壓制。風嗰邊，後面嚟人。我決定用散彈槍。嗱，呢把槍如果你想知道佢嘅改裝咧，其實係我下期影片可以講嘅，好多嘢我都可以講嘅。我只打死你！我係企喺度，呢度都冇乜人可以過到嚟。嚟啊過嚟啊！呢邊係咪有人啊？超多人，兩邊都有。哎呀，我冇子彈。哇！我哋被全面攻陷喎。我哋直接下一個據點啦，一個據點放棄。喂，蕩失路都有。後面都係會有人。後面我一齊問下落嘅人。咩事啊？
咩嚟㗎？新出㗎！哇！我差啲打唔死佢。我係全員攻入。哇！佢喺度苦苦撐緊。點解我哋有掛機嘅咯？請問？哎呀媽呀 ！Oh my god！ 加油啊大家！喂，嘟！我好努力咯，冇辦法。喂，個4號俾人喺度掛機，大佬我哋而家，我哋拼死拼活喺度打緊交，你同我掛機有冇搞錯啊？我真牛逼！一見到有人，我哋即刻冒出去，冒出去俾人殺。直接叫警犬，唔好喐，我哋喺度跑，防止隊友以為我哋掛緊機。我爸我媽喺出面講緊嘢，唔知你聽唔聽到？希望你聽唔到。嚟全面攻擊！等我睇下佢點打咧。喂，有冇搞錯啊？咁都打得到？呢個遊戲穿牆係可以嘅，但係有冇咁誇張？穿牆都知道我嘅位置。我哋要走啊！被佔領了。哎呀！殺死佢哋，把他們都幹了，把他們都幹啦！我以為呢個唔係我隊友嚟。門彈！快啲！打斷門彈！趴住門防止佢打到我。Good！ 勁！係我算勁啦，啱啱冇殺到咁多個人。喂，咁都打唔中嘅？看不到啊，看不到。哎呀，有搞錯，咁都打唔到，我太魯莽啦，係咪？有冇搞錯啊，大佬？俾我睇下播幾耐？5分鐘。就因為我睇播咗幾耐，先令我死咗。贏咗啦！嗱，唔知大家想唔想睇我剪片啊？咁如果大家想睇我剪片嘅話咧，我可以剪嘅。咁但係我唔知影片留唔留到言啦。咁但係我希望留到言。嗱，咁如果剪片嘅話咧，冇特登想剪片咧，如果俾我揀，我係唔想嘅。咁但係如果你想影片更加好睇咧，就麻煩點讚。如果點讚我發現人數係多嘅話咧，我就咧去剪片。好。哇！我睇下嗱，第2名啊，幾勁！好，咁我今條去到呢度，中意朋友哋啦，陳飯菜，拜拜。